今次呢，我哋嚟到清心園啊，去咗好靚嘅奧入瀨溪流，仲喺十和田湖嘅湖邊露營，仲去咗十二湖啊。除咗清池之外呢，原來仲有一個好似人間仙境咁靚嘅湖噶。去到清心，當然唔少得試下佢嘅海鮮啦，可以喺魚市場度揀自己中意嘅海鮮即刻燒，又可以攞住碗飯自製刺身當，仲要食下佢啲又平又好味嘅蘋果，跟住仲要去居酒屋試下佢嘅津輕燒。我哋第一晚呢，就去到清心嘅白湖士站附近一間酒店住啊，咁佢隔離呢，就已經有一間好出名食魷魚嘅居酒屋。係咪喐咁解啊？呢個魷魚呢係白湖嘅名物啊，嚟到一定要食噶。咁咧頭先俾咗一個新鮮嘅魷魚我哋睇咧，未燙之前，咁我哋做咗一個 wasabi 嘅。佢話咧呢度碟上面全部都可以食噶，除咗呢對眼就唔好食啦。呢度選擇都好多嘅，有 sashimi 啦，好似我哋頭先食呢一個啦，或者咧。嗰個熱嘅料理啊，都有好多嘅。譬如呢個燒魚，我哋都嗌咗。跟住咧就到呢個魚啦，都係好推介嘅。就話咧溝開一半，同埋咧嗰個皮咧好好味，記得食啊！個皮咧切起上嚟砰砰聲㗎，似係好味喎真係。呢個咧就係蟹肉茶漬飯啊，有蟹膏㗎呢個，你睇下。個炒麵咧都係用魷魚炒㗎。到第二朝起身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出發啦。呢個朝頭早咧，我哋就嚟到清心嘅白湖白食中心啊。佢係一個魚市場嚟嘅，裏邊咧有乾貨濕貨，但係佢最出名咧就係可以買啲新鮮嘅海產即場燒嚟食。睇下啲海產先啊！呢個咧尋晚我哋有食過魷魚啊，我哋食 sashimi 嘅。另外咧佢有啲係螺啦，同埋岩手縣嘅生蠔喎，仲有北海道嘅扇貝啊。月子咧喺呢區都出名㗎。咁你可以買嚟燒或者做天婦羅，仲有白子呢個乾，跟住有岩手縣嘅生蠔300yen，好肥啊嗰個宮城縣嘅，係咪啊？呢個好肥喎，600yen咁平。刺身用嘅白子，呢個根子啊，好多魚子。哦，呢啲刺身就係一碟一碟，呢個都係串燒拼盤，帶子好抵食啊，320 yen 嘅。跟住活鮑魚都差唔多，都同頭先嗰度2000 yen 到咯。呢度有燒蟹用一夜乾嗰啲魚咯，呢個都可以燒嚟食。呢個鮑魚可以刺身或者燒都得㗎，我見佢都幾新鮮㗎。我頭先揀咗呢個天然嘅 scallop， 佢開咗咧，其實就唔係好大隻㗎。呢度有一種牛咧，一定要食㗎。叫倉石牛喎，咁樣買咗之後咧就可以去翻七里村嗰度燒嘅，超級肥啊！呢個100 gram 380，買完海鮮之後喺度燒啊，500 yen 一個人。一坐低咧，佢個爐已經興好咗噶啦，咁佢會俾埋餐具嘅。呢啲咧就係頭先我哋買嘅食材啦，咁唔使擔心冇調味料喎，佢咧有埋豉油啦同埋呢啲嘢嘅。個鮑魚咧其實切開咗㗎，但係燒嘅時候咧佢都喐㗎，你睇下。帶子咧，你唔好睇佢細細粒㗎，超級爽甜喎。呢個倉石牛咧係清心縣最頂級嘅和牛喎，3片咁靚嘅牛400幾yen啫喎。另外咧，我出去再買啲刺身啊，呢個咧係拖羅啦，700yen，好肥好肥啊！有埋wasabi嘅。呢個北寄貝都係新鮮，佢幫你切埋㗎，每隻400yen，500yen 一隻岩手縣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奧入瀨溪流啦。第一站呢，就嚟到呢個湧水館，都係啲資料館嚟㗎。呢度呢，仲有個地圖係遊客報料，佢哋最近喺邊個時候、邊個地點見過紅人。見個個嚟到呢，都食呢個奧入瀨溪嘅雪糕，上面有啲綠茶粉㗎，好似但個樣呢，整出嚟就好似嗰啲青苔咁。由頭先嗰個湧水館落去十和田湖呢，就會經過奧入瀨溪流噶啦。咁呢，佢沿途有好多景點嘅，咁咧但係就冇停車場嘅，只不過可以停喺路邊咯。而家晏晝2點幾，咁光線可能未係
最靚嗰個時間。不過你睇下嗰個溪流都好靚咯，都有巴士線會經過呢度嘅。佢呢度咧係個行山嘅集合點啊！呢度咧就有條路落去嘅，我見旅行團都行落去啊！如果你一路行去燒山咧，就5.3K。呢個瀑布咧真係超級靚啊！啱有啲陽光喺度，跟住咧你仲可以影到嗰個水流落嚟，有得人喺度打卡。跟住咧就嚟到雲井之暗，好高啊！呢度咧叫做九段之庵啊！咁咧佢係彎彎曲曲嗰個溪流，喺個溪流嘅盡頭咧又有一個大瀑布啊，可以行落去影相添㗎。大概3點半左右啦，我哋就嚟到十和田湖啦。我哋咧嚟到今晚咧嘅露營場，我咧係預先上網訂咗噶啦。咁登記完之後咧，就可以望下有冇嘢需要喺度補給啦。佢呢度咧6點鐘就收噶啦。喺管理棟隔離咧就有沖涼啦同洗衫嘅地方。個沖涼房好乾淨嘅，每100日圓就可以用3分鐘，就可以洗衫同乾衣添嘅。隔離仲可以買嘢飲呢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揀個營位啦。跟住湖邊呢度仲有位嘅都，如果唔係呢度都得。終於咧，我哋就揀咗喺湖邊紮營啊！咁如果中意靜啲平啲咧，就可以係揀埋邊嘅位。呢一邊咧就係個 common area， 就唔可以紮營嘅。咁如果要玩水上活動咧，都係呢度集合噶啦。玩嗰個獨木舟啊，可以。呢個係 share 洗手間，喺洗手間隔離咧就有嗰啲水龍頭係譬如煮完嘢食之後過嚟洗嘢啊。今晚咧我哋就喺呢度露營啦，架車就擺喺呢度，個營地就喺側近。我哋買咗呢一款豬肉咧，係清心園嘅豬肉啊。跟住咧，就買咗個仙台味噌飯團，放喺側近燒埋佢。跟住就燒下啲國產雞肉，深啲先，好似我哋睇到。我今日仲喺九池嗰度買咗支清酒，凍飲好正噶。跟住咧，我又買咗國產牛肉啦。喜文魚蛋係秋天限定版嚟嘅，係本地嘅牛太仔，呢個清心蘋果汁都係喺頭先發貨中心嗰度買咯。小紅豆年糕做甜品，呢盒呢係期間限定嘅和栗芝士啊！食飽晒沖埋涼之後呢，就影下個星空啦，靚到不得了啊！下次一定要帶埋腳架嚟。第二朝我仲特登校鬧鐘影日出添，跟住靜靜地嘆個早餐呢，就要執嘢走啦。原來朝頭早一早呢，就已經有人撐船玩咯喎，唔怕凍嘅話呢，仲可以跳落水玩啊！呢個營地非常之唔錯啊，好推介。跟住我哋就出去清心寺啦，沿途咧都會見到啲有好靚紅葉嘅地方。如果中意健行嘅朋友咧，其實可以沿住個湖邊行噶，展望台欣賞紅葉同山景。中途咧會經過一個中野神社咧，可以影紅葉噶。中午時間嚟到清心寺咧，我哋就去魚市場度食嘢啦。首先要買咗啲券先嘅，12張2200円。買完餐券之後咧，就可以攞啲餐券去換一碗飯先嘅。Thank you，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跟住咧就睇下要幾多要邊樣啦。咁有啲就1張券，有啲係2張券嘅。個要2枚。我到啦，係。呢個北幾支？係2枚嘅，係。有啲生蠔咧係另外俾錢買嘅500円，有一個麵鮑魚係要2枚。
係多謝。呢度一批海膽3000yen，呢度咧我哋總共用咗4400yen。呢度有凍嘅蘋果汁同埋啫喱，佢俾我試食呢個蘋果乾啊！蘋果汁都得試飲啊！蘋果汁咧超級甜啊！喺青森站附近咧有一間好出名食帆立貝嘅鋪頭啊，不過佢成日都要排隊㗎，午市做到2點鐘㗎咋。喺海邊咧就有呢個 A Factory 啦。呢度咧都係霹靂米賣，跟住有好多蘋果嘅禮盒賣。呢個蘋果批可以放1個月嘅250yen。呢款係厚切嘅蘋果乾，喺上面咧可以試飲蘋果酒啊，有好多款啊，你有譬如試2種就400yen啦，呢度上去好靚嘅蘋果批添啊！呢啲咧個面頭有脆嘅糖嘅蘋果咧，就1杯600yen。個蘋果本身已經好爽甜㗎啦，再加埋出邊嘅啲脆糖咧，好好味啊！跟住咧，我哋就嚟到青森縣一個世界文化遺產成文遺跡群，入場費500yen。佢呢個史跡呢，其實係講以前成文時代嘅時候，日本人係點樣生活㗎？講緊係5900年前啊！你話幾古老呢？呢啲一嚿嚿圓形嘅呢係墳墓嚟嘅，佢呢會用啲石頭圍住嗰個墳墓㗎。而依家見到嘅屋仔呢，佢就係半地穴式嘅房間啊！喺裏邊呢，會見到有啲柱啦，跟住上面有個屋頂嘅。咁呢啲呢，就係古人住嘅屋啦。呢度呢，仲有一款係浪高咗嘅屋喎，係立柱式嘅建築啊。佢呢係喺地面度挖咗個柱坑啦，然之後埋咗個柱之後呢，再起呢度建築嘅。今晚呢，我哋住弘前市啊，喺個站前面嘅東橫 Inn，第一次住一間呢咁大間房嘅東橫 Inn啊，有台同埋有2張凳，同埋張床都比平時闊好多，我覺得。呢間 Toyoko Inn 呢，就喺正車站側近嘅啫，咁車站呢，就有個商場仔。嚟到呢一區最出名係蘋果啊嘛，咁梗係要試翻個蘋果批啦。呢間鋪頭都好出名㗎。咁呢一款呢，就係 open pie 啦，佢上面呢就有好多新鮮嘅蘋果嘅，跟住呢，佢就再噴咗啲糖喺面呢，再燒過，咁所以個糖面呢，其實食起上嚟好脆嘅。蘋果底下呢，仲有啲蘋果醬啊，所以食起上嚟呢，好濃味㗎呢個。今日嚟到呢間呢居酒屋呢，佢係專食青森縣嘅鄉土料理啊，就試下呢個蘋果酒蘇打啦。咁呢，另外佢會跟一啲蔬菜啊。呢個咧都係 hoppy，呢個其中一個名物咧叫階段式嘅 sashimi 啊。咁咧咁多款之後咧，你就再得啲飯，得嚿魚咁樣食咯。東鐵鮮油嘅白子啊，用醋醃嘅生嘅味噌嘅扇貝啊，打。呢度搞好快速嘅一個青森推介鐵板燒咧，係本地牛嚟㗎，好香，同埋佢咧好細碟㗎，690 yen 咋。呢個咧都係呢度嘅名物嚟㗎，係奧入瀨梯樓嘅蒜頭豬肉。咁你睇下上面仲有啲麵豉醬，青森縣嘅雞啊，3嚿係690 yen。呢款關東煮咧都係呢度嘅名物。除咗平時有嗰啲魚蛋啊蛋之外咧，仲有一隻螺喎，咁大陣容啊，都係收690 yen 咋。佢呢度最特別咧係跟呢個三薑麵線。呢間青森鄉土料理咧超級推介，酒咧種類好多啦，想要咩都有。食物都係本地嘅食材啦，最推介呢，我覺得鐵板燒嗰個豬啊，咁我哋頭先食咗好多嘢，飽到不得之了，都係8000幾 yen 嘅，勁抵啊！但係呢，嚟之前呢，記得要訂位啊，因為頭先如果冇訂位嘅話，佢寫住滿咗㗎。今次住呢間東華軒呢個早餐好豐富啊，而且呢，佢仲有青森蘋果汁放題。第二朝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十二湖啦。沿途呢，兩邊見到好多蘋果樹啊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經過新浦呢個好靚嘅海岸啊。佢有啲好特別嘅石啦，同埋啲浪拍打埋嚟嘅時候呢，好壯觀㗎。入去清池嗰條路呢，會經過十二湖呢個係旅遊中心啊，可以入去睇啲資料先。
可以睇下有邊啲重點嘅湖睇咯。呢度12個湖就呢度啦。泊好車之後咧，就喺呢度俾錢500 yen 啦。如果細車入口呢度咧，就有啲賣紀念品啊，同埋食啲小食啊，雪糕啊。呢個係青池嘅雪糕，藍色嘅我諗。呢個係青池嘅 herbal tea 啊。跟住喺佢對面呢，就係青池個入口啦，行600米。跟住呢，我哋到咗青池啦。但係今日嘅陽光唔夠靚喎，所以睇落去唔係好藍咋，係咪？呢度呢，就行上山啊，去白神山地自然觀察步道啊。經過雞頭場啦，佢先去咗細嗰個青池。下一個我哋要去呢個森林裏邊都有啲好特別嘅植物嘅。前面行咗300米呢，就係廢湖之前啦。我覺得呢個湖呢，好似仲靚過青池喎，佢大啲啦，同埋呢個底再藍色啲喎，好似。哇！呢個瀑布都幾靚喎。其實呢度咁多個湖呢，其實個個都好靚啊！健行啊，慢慢行1-2個鐘都唔錯。再行多400米上去呢，就係去返停車場啦。睇完12湖之後呢，我哋就出發去秋田啦。沿途呢，就會經過個幾靚嘅海岸，仲見到幾隻馬騮呢喺馬路上面玩喎。午餐呢，我哋就嚟間超和風嘅食堂。佢個呢個 set 好似1000幾 yen 就刺身 set， 跟住我呢個麵就1000 yen， 好多海鮮㗎，係呢度嘅名物。下一站呢，我哋就會去秋田縣啦。如果大家中意今次嘅介紹，記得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同留言。有興趣都可以 follow 我 IG， 我間唔中都會上載返一啲 stories 同埋 reels 㗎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